各位弟兄姊妹早晨，大家好嘛？呢個禮拜平唔平安啊？都平安嗬，感謝神嗬。今日咧我繼續同大家講咧，就係有神冇神大分別呢個題目。上次我就開咗題啦，上次係第一講就講咧呢個世界上咧有時好似有神冇神都冇乜分別嘅，有神嘅人又會病，有神嘅人又會遇到困難。有神冇神有咩分別呢？咁所以咧，我就用聖經嘅例子咧，同大家講下。上次咧，我哋講咗一種嘅情況，今次呢個情況咧，仲更加咧，唔係好多人遇見，但係更加咧係一個好典型、一個好特別嘅例子。我想先問下大家一個問題，我諗咧，你好少會諗到我會咁問你嘅。你有冇試過俾人跣啊？嗰個字係個跣字嚟嚇，我相信你一定會知道跣係咩，即係俾人陷害啊，俾人國語嘅俾人慳咗啊。咁你有冇試過啊？咁我相信好多人擰頭，咁冇係件好事啦，係咪啊？即係冇俾人跣過，梗係好啦嘛。呢個世界，但係呢個世界有好多蠱惑嘅人嘅喎，嗰啲嘅人咧，即係俾你遇到，你一個唔小心，你就俾佢跣咗嘅喎，係嘛？咁啊，所以咧我哋今日就講有神冇神遇到俾人跣嘅人啊，咁啊點處理呢？咁今日咧我哋就講下聖經裏邊呢個人物。哇！第6章我頭先特登咧要將嗰啲人物啊，將唔同嘅顏色你都睇到眼花繚亂。我希望你咧聽到大概咧頭先讀嘅聖經講乜嘢啦，就講尼希米。佢點樣應付嗰啲想跣佢嘅人，係嘛？咁一定要寫廣東話先至到肉啊嘛，係嘛？想跣佢嘅人，你點樣可以應付佢呢？咁尼希米何等人也係咩人呢？咁佢係咧波斯帝國最強大嗰個時候，喺波斯皇宮裏邊擔任皇帝貼身嘅侍酒嘅嗰個酒政嘅一個年輕人。哇！呢個身份好厲害咯喎！咁波斯係我哋而家計起咧91年前啊，我計過呵，先至改名做伊朗。一路嘅波斯王朝由咧2000幾年前開始，就係咧喺呢個尼希米之前嘅大概118年度咧興起嘅一個強大嘅國家，一路到今日咧都好多人講嘅。咁喺佢哋最強大嘅時候，就係咧呢個尼希米嘅時代嘅前後100年，即係我哋離開我哋而家大概2400年咁上下。今日我哋講嘅呢件事呢，唔係發生喺皇宮裏邊，而係發生喺千里之外嘅耶路撒冷。耶路撒冷距離波斯嘅書珊城啊，即係個首都啊，就係大概900里。尼希米領受咗神嘅呼召，就咧係放下佢喺皇宮裏邊呢個優厚嘅生活，遠赴千里，要喺耶路撒冷發起一場咧，好似係唔可能發生嘅一個猶太人嘅復興運動。當時猶大國咧已經亡咗個百幾年啦，雖然聖殿已經重建咗，聖殿有咯，個城市裏邊得間聖殿，但係冇城牆嘅。所以周圍嘅人咧，隨時可以騷擾住喺耶路撒冷裏邊嘅百姓，就係咧喺好遠嘅地方翻去重建耶路撒冷嘅呢班百姓。咁佢哋咧就冇城牆保護佢哋去面對外敵嘅。咁唯有就係呢個尼希米領受神嘅呼召，翻去重新建造守護家園，而且亦都係守護信仰嘅城牆。所以你呢段經文就講個城牆起唔起到嘅問題啦。嗱，我想大家而家眯埋眼，想像一下2400多年前嘅耶路撒冷係一片廢墟，廢置咗大概半個世紀，城門被火焚燒，城牆塌陷，裏邊嘅百姓生活喺恐懼同埋凌辱底下。好啦，而家你可以張開你嘅眼睛，你見到尼希米領受咗神嘅呼召，帶領百姓一隻手揸住兵器，一隻手就開弓，要喺強敵圍繞之下
重新建造呢個守護佢哋信仰、守護佢哋家園嘅城牆，係要嚟恢復猶太人嘅宗教信仰同埋尊嚴。喺呢個重建城牆嘅過程裏邊啊，周圍嘅百姓啊，周圍嘅民族啊，同埋咧周圍嘅利益群體都反對佢哋起城牆嘅。佢哋唔想見到咧以色列人有城牆保護佢哋，有自己嘅耶路撒冷城。咁而家我哋讀到尼希米記嘅第6章，就係最關鍵嘅時刻。咩叫最關鍵嘅時刻呢？即係個城牆就嚟去埋口啦，而且呢，所有嗰啲嘅開口呢，就準備建嗰個門啊，城門啊，所以城牆要埋口，城門要安裝。當呢個工程嚟到呢個時候，表面咧好似已經進行得差唔多咯，仲係平平靜靜嘅時候，但係反而係最危險嘅時候，因為啲仇敵用咗好多威逼利誘嘅方法，都冇辦法阻止尼希米帶領百姓起呢個城牆，所以呢個時候就更加可怕嘅事發生。最陰險嘅事就係佢哋設下3個嘅陷阱。今日我哋就要喺尼希米記第6章，你要睇睇有神嘅尼希米，佢點樣面對呢個陰謀嘅危險？尼希米點樣面對陰謀呢？陰謀嘅危險，有神冇神有冇分別呢？第一，我哋睇得好清楚，就係佢識破咗陰謀。喺我哋自己嘅生活裏邊啊，我哋要做基督徒嘛，我哋會追求成長。喺我哋追求成長嘅裏邊呢，有啲人想煽我哋，唔想我哋做個好人嘅喎，唔想我哋喺教會裏邊參與咁多嘅喎，唔想呢樣唔想嗰樣。往往嗰啲對我哋嘅攻擊呢，唔係出自我哋自己嘅人嘅，而係出自係隱藏咗嘅陰謀嘅。當尼希米佢嘅城牆就嚟要建好啦，啲仇敵就嚟啦，嚟到做乜嘢呢？係改用一個好嘅態度，不如我哋嚟一齊和平傾下啦，就引誘尼希米離開崗位。咁我哋而家要嚟睇呢，就係尼希米所遇到嘅嗰個陷阱係乜嘢？我哋跟住就每一點都睇啲仇敵嘅策略，尼希米嘅智慧，同埋咧對我哋今日嘅應用嗬。咁首先我要解釋嗱，你睇見6章一開始就有3個人物，一個叫參巴拉，一個叫多比亞，一個咧就係基善，係個阿拉伯人嚟嘅。咁咧就呢3個人係咩人嚟呢？哇，大有來頭喎！我要先解釋，然後先至講落去啦。咁咧呢3個人代表係耶路撒冷城外城內嘅3股勢力，反對嘅勢力。參巴拉就係離開耶路撒冷嘅北邊遠處嘅撒瑪利亞省嘅省長，哇，好大官喎！就係咧喺北邊最強嘅勢力，就唔想咧耶路撒冷係可以起得成，嚟威脅到佢哋嘅影響力。而嗰個多比亞係邊個呢？多比亞就東邊喎，耶路撒冷嘅東邊嘅民族亞門人嘅官員嚟嘅。咁而亞門人有一個特點，就係佢同有啲猶太人通婚喎，所以咧唔單止喺東面係喺度影響住呢個耶路撒冷，仲喺耶路撒冷嘅裏邊嚟到去影響。咁阿拉伯人基善就係南邊嘅影響力，佢控制咗耶路撒冷嘅南邊，同埋耶路撒冷通商嘅嗰個曠野嘅地方。咁所以呢3個人代表唔想耶路撒冷起好嘅原因呢，就有佢哋有地方嘅利益，佢哋有政治嘅利益，佢哋亦都有宗教上邊優勢嘅利益。咁呢3個就一頭啦。咁呢段點樣開始嘅呢？個陰謀係乜嘢呢？參巴拉、多比亞、阿拉伯人基善和他們其餘嘅仇敵，和我們其餘的仇敵，聽見我已經修完了城牆，其中沒有破裂之處，那時我還沒有安門扇。參巴拉和基善就打發人來見我，說：請你來，我們在
亞拿平原的一個村莊相會，他們卻想害我。究竟係咩危險呢？就係啲仇敵睇啱時間，而家唔再煽你，就冇機會煽你啦。呢個係咩時間？就係城牆修完，只係未安裝門扇。呢個時候，佢哋就覺得我一定要嚟到攻擊你。但係呢，你如火陶陶，經過好多困難，已經嚟到最後埋門一步，你嘅注意力梗係集中喺你點樣埋尾，點樣做好呢個工程上邊。我哋點樣團結所有人，加快工作，你要做好呢個工作。就喺呢個時候，嗰個敵人就嚟到，佢就將嗰個攻擊包裝成為一個和平會議。和平嘅談判，而且選擇乜嘢呢？選擇就係耶路撒冷同埋撒瑪利亞，即係北邊啊，中間嘅一個平原，喺嗰度呢，風景優美嚇，就最好呢，就你做咁耐工，不如嚟呢個 resort 嗰度，我哋開個會，我哋喺呢度呢就享受下，你唔使咁辛苦，而且又唔使話我哋冇偈傾，我哋不如嚟到呢度傾下偈啦。咁呢個陰謀呢，好明顯。就係乜嘢啊？調虎離山啊嘛，係咪？點解要你落去嗰個平原啊？點解唔係去撒瑪利亞？點解唔係我上嚟呢耶路撒冷？要去嗰個平原裏邊啊？就要你呢個主要嘅負責人離開崗位，放下你手上面嘅工作。你知道嘛？如果你放低神俾你企喺嗰個崗位，你未做完嗰個工作，你放低，咁就好大問題啦。敵人就會乘虛而入。咁而尼希米嘅智慧係乜嘢呢？他們卻想害我，於是我差遣人去見他們，說：我現在辦理大工，不能下去，焉能停工下去見你們呢？所以我哋見到尼希米嘅智慧好簡單，佢洞悉咗呢個陷阱，佢好唔客氣就講：你哋係要想害我嘅。所以其實要用我哋平時喺神裏邊讀聖經學習得到嘅智慧，你要睇見周圍嘅事有冇陷阱。呢個陷阱係乜嘢？今次嘅陷阱係睇起上嚟係和平嘅，係善意嘅，但係其實係一個假嘅善意、假嘅和平嘅一個陷阱。尼希米話：我現在辦理大工。呢個就係尼希米點解佢話我知道你哋呢個係條陷阱嚟嘅，因為我而家仲係做緊呢個重要嘅工作，你叫我落去，所以我而家做緊大工，我而家神交託俾我嘅工作，神交託俾我而家就係做個主婦，神交託嘅就係而家我睇住啲屋企人，而家就係叫我做工，就係要我做呢件事，喺教會裏邊做呢件事，喺我哋嘅朋友之間做呢件事，而家就係神交託俾我工作。你唔好引誘我下山去，我要仍然守在耶路撒冷，因為耶路撒冷係喺山上邊喎，所以上耶路撒冷上行喎，而咧落去平原係落山，你唔好引誘我落山。所以呢個答案就好簡單啦。我現在不能下去，我焉能停工嚟到去見你哋呢？弟兄姊妹，今日我好快脆要講3點。所以好快脆就同大家諗下，咁呢個陷阱對我哋有咩意義呢？今日我哋如果遇到類似嘅試探，我哋應該點做呢？首先我哋要辨識嗰種會帶領我哋分心嘅呢種嘅邀請。有啲時候，可能我哋會睇起上嚟，呢個係一個幾好嘅機會，或者我哋會睇起上嚟係一個呢都好合理嘅一個聚會，或者呢我哋都覺得我哋要感受一下嗰種嘅舒適，我要休息一下。但係如果嗰啲嘅邀請，如果嗰個心嗰種嘅意念係叫我哋離開我哋嘅崗位，要我哋離開唔祈禱，離開唔去崇拜，離開唔去讀經，離開唔去服侍神嘅，咁我哋要諗一諗，呢個係咪神嘅意思呢？弟兄姊妹，
有好多時候我哋喺呢個世界上生活，我哋慣咗啦，我嘅生活就係咁樣啦。我哋亦都慣咗就係人哋講嘅説話呢都幾合理喎。佢點解我唔去下？點解我唔做下呢啲？但係如果嗰一刻你係需要係守住崗位嘅説話，咁樣你離開你嘅崗位係咪一個陷阱呢？呢個係由你自己諗出嚟啊！即係話係真係背後有人去陷害你啊！即係話係呢個世界背後嘅魔鬼出現嘅勢力呢？有啲人會，有啲你嘅親戚朋友會覺得，我想試下你啦。你信耶穌話信得咁好，等我試下你，邀請你禮拜日同我一齊去下玩呢？你會唔會嚟啊？你唔知佢想扇你喎。你以為都好啊，咁耐冇同你傾偈啦，不如我就同你一齊去下街啦。點日後佢就會問你一句：你點解你禮拜日都咁得閒嘅？你同我出嚟玩嘅？有一兩次我俾人扇過喎。點樣俾人扇呢？咁呢，我就即係應約去赴會，然後見到面嘅時候，第一句：牧師，你今日咁得閒啊？我得閒，我梗係唔得閒啦。我特別抽時間出嚟㗎。但係佢呢句説話係咩意思啊？佢未必係想扇我嘅。不過我講衰啲啦，就哇你咁樣，我點答你啊？答係又唔係，答唔係又唔係喎，係咪啊？你今日咁得閒啊？你同我哋打乒乓波啊？對唔住啊，弟兄姊妹，我舉個例係挑起你哋自己嘅思想，用我做例。弟兄姊妹，而家我哋睇緊呢段經文，有啲時候可能喂，我哋邊度會係好似尼希米咁大嘅官啊？點會有個咁大嘅 project 要保護成個耶路撒冷城啊？我哋點會係呢段經文同我哋冇關？我哋聽下個古仔算數啦，弟兄姊妹。唔係喎，可以係我哋貼身嘅事嚟嘅。你有冇諗過喺過去嗰10年、嗰5年、嗰3年，因為你答應咗做一啲事，令到你少咗返教會，令到你冇咗咁多時間嚟到祈禱讀經，令到呢樣嗰樣。你而家諗返轉頭，嗰件事對你有冇影響呢？有嘅噃。咁嗰啲事係你自己做出嚟啊，即係話事實上有一個勢力喺背後擺咗個局出嚟扇你呢，一個基督徒呢。弟兄姊妹，呢個尼希米佢好簡單啫喎，佢話我嘅使命就係咁啦，堅心守住個使命。6章第4節話：他們這樣4次打發人嚟見我，我都如此回答他們。你唔好簡簡單單睇呢4次喎，第一次嚟就好容易推喎，第二次嚟又難咗少少喎，第3次再打個電話，仲親身派個專事嚟揾你，你係好似哎呀真係盛情難卻喎。到第4次，哇咁乜嘢嘅，梗係有啲原因啦。係咪我自己諗錯咗呢？我推係咪推得唔啱嘅呢？盛情難卻，佢有耐性嚟邀請你，你有冇耐性去對於不斷施壓而去唔妥協呢？如果呢啲嘅邀請係要你放低你嘅信仰，放低你嘅原則，放低你嘅你應該做嘅事，你有冇好似尼希米咁樣？你話神啊，我願意堅定，我做完呢件事，呢個責任我做完，我先至放低呢。我哋求神俾我哋喺遇到試探嘅時候，我哋要依靠神。所以有神同冇神，我問你有咩分別呢？有神嘅人，神會指引佢；有神嘅人，神會保護佢；有神嘅人，神會鼓勵佢。面對試探嘅時候，有神嘅人唔孤單，即使係一個人自己面對，就係嗰一刻只有佢一個人就喺嗰個場合裏邊，但係佢唔係一個人。有神嘅人知道神係無所不在，與佢同在嘅。而雅各書第1章就第5節就提出一句好好嘅應許，佢話：你們中間若有缺少智慧的，
應當求那厚賜與眾人也不斥責人的神，主就必賜給他。如果你需要呢個雅各書第一章特別係講遇到試探嗰種嘅經歷嘅時候，你需要智慧，你需要點樣面對？你話我唔適應喎，哇！佢嚟一次兩次三次，我唔適應佢喎。你要向主耶穌，你要求智慧。聖經特別講，我哋嘅神你唔好怕去向佢求，因為佢唔斥責你多求嘅，而且佢會厚賜於你嘅，佢唔會吝嗇嘅。弟兄姊妹，當神賜俾我哋有崗位，我哋係做老豆嘅做老豆，做祖父母嘅祖父母，我哋有我哋嘅崗位。咁我哋要知道呢個世界背後係有魔鬼嘅，佢係要破壞，想破壞我哋真係同神嘅關係嘅。咁今次一個起城牆嘅尼希米，佢諗到嘅就係我要為神守住個崗位。咁呢個係第一個陷阱啦。第一個陷阱都幾厲害啦嘛，懷柔政策嚟一下，同我一齊放下假休息下，我哋嚟和平談判一下啦。點知嚟緊嘅係仲難啊，係一個造謠嘅智慧。當佢嘅仇敵發覺溫情主義冇辦法引誘呢個尼希米下山，佢哋立刻就換咗塊面孔，佢唔再話我哋一齊傾下偈啦。佢而家採取嘅係卑劣嘅手段，係要破壞你嘅名譽。咁呢個係乜嘢？佢哋係公開嘅誹謗，政治上嘅抹黑。其實我哋日常嘅生活，我唔知道你有冇真係遇到咁樣俾人煽惑。呢個破壞就係傷害你嘅名譽，背後中傷，叫人對你誤解，而且散佈呢啲謠言。你睇下呢個第二個嘅陰謀係乜嘢呢？參巴拉第5次打發僕人來見我，手裏拿着未封的信，信上寫着說外邦人中有風聲。加斯姆亦都係咁講，你同猶大人謀反，修造城牆，你係要做他們的王。你派先知去耶路撒冷，指住你自己宣講，話猶大人有王啦，係邊個啊？就係你咯。現在這話必傳與王知，所以請你來與我們彼此商議。我就差遣人去見他說，你所說的這事一概沒有，是你心裏捏造的，他們都要使我們懼怕。意思說他們的手必軟弱，以致工作不能成就。神啊，求你堅固我的手。咁我第一個問題係咩啊？仇敵嘅策略喎，莫須有嘅罪名。寫封信，嗰封信係點啊？未封嘅信，未封嘅信即係咩啊？個個過到手都會可以睇得到嘅喎。咁樣咪即係話，雖然我要陷害你，我仲要陷害你傳遍全天下。特別我哋今時今日呢，哇！呢個傳播媒介咁厲害，一封未封嘅信，喺古代嘅時候，所有信特別係俾官員嘅信，一定係密封㗎嘛。但係故意唔封封信，就係想嗰個消息啊，係散佈出去，製造社會上面嘅輿論。呢個消息係咩啊？就係捏造一個動機出嚟。你其實點解要起耶路撒冷呢？做咩咁努力呢？係因為你嘅熱心其實就係想謀反，你係想做皇帝。呢個莫須有嘅罪名啊！我問你，犀唔犀利啊？有冇一時候，或者你喺公司、你喺工作上邊，有啲同事喺背後督你背脊，話喂，佢想搶你個位啊！你唔好俾佢咁多工作做啊！有冇人喺背後話喂，佢咁熱心嚟到幫助你，其實有另有目的㗎？有冇打個電話俾你？誒，琴日邊個係咪嚟探過你啊？佢做咩咁好死嚟探你啊？點解約你出去傾偈啊？其實我哋係想同佢講下福音啊。點解約你去麥當勞裏邊飲咖啡？咁耐唔同你傾偈，做咩要同你傾偈啊？佢想講乜嘢啊？想誣衊你嘅動機，而且喺誣衊動機底下，佢
同你講喎，我而家呢封信寫好啦，你叫唔叫我交出去呢？係想點啊？係想勒索佢，用佢嘅情緒嚟勒索佢。邊個情緒勒索呢？即係話利用你嘅恐懼，利用你嘅責任感去迫使你要順從佢嘅要求。現在這話必傳到王知，所以請你嚟與我哋彼此商議。話呢個直情係勒索嚟㗎啦，直情係威脅嚟㗎啦嘛。而且係乜嘢啊？係用你嘅名譽、地位、你嘅名聲嚟到去攻擊你，要你妥協。情緒嘅勒索就係想你恐懼，想你做好呢件工作。你越想做好呢件工作，你越俾佢嚟到去陷害你，迫使你一定要同佢落嚟傾偈。咁啊，好明顯啦，呢件事又唔成功啦。點解啊？尼希米好直接嘅澄清。點樣澄清啊？佢話：我就差遣人去見他，說你所說的這事一概沒有，是你心裏捏造的。他們都要使我懼怕，意思說他們的手必軟弱，以致工作不能成就。神啊，求你堅固我的手。呢個直接了當嘅答覆就係代表乜嘢啊？代表尼希米冇諗住長篇大論嘅，要為自己辯白。我又打電話俾阿三姑，我打電話俾阿四叔，我要話俾你聽，嗰個人講嘅嘢全部錯嘅，全部假嘅。哇！用自己嘅方法，以自己證明自己嘅清白。佢冇喎，佢淨係一句就回覆：你所說嘅所有呢啲事一概沒有嘅。所以佢冇俾個謠言啊牽住鼻子走。佢直接嘅就講出呢個係謠言嚟嘅，呢個係錯，呢個係大話嚟嘅，係你自己作出嚟嘅。所以佢睇得好清楚，就係話恐懼背後就係我哋嘅試探啦。佢係想我驚，佢係想我憂慮。尼希米佢就要揭穿呢個對方嘅陷阱，呢個陰謀。佢話：我驚嘅時候，我就會分辨唔清楚，究竟乜嘢係神叫我做，乜嘢唔係神叫我做嘅。呢個陰謀，我要帶到神嘅面前。尼希米沒有忙住向王解釋，但係反而第一時間做乜嘢？第一時間將呢件事交託喺神嘅手裏邊。神啊，我答咗佢哋啦，求你而家就堅固我手做嘅工作。弟兄姊妹，有神冇神有咩分別呢？有神有一個負責任嘅對象。我而家呢一生人唔係淨係為我自己負責，我唔係淨係為我太太負責，我唔係淨係向我嘅丈夫負責，我唔係淨係向我仔女兒孫負責，我唔係向我嘅上司負責。呢一切都係第二層嘅。我第一層係向神負責，我要向神交代，所以我回應咗之後，我就將呢件事交託俾神。所以有神嘅人其實係最實際，佢知道呢個世上所有事都有神掌管，而且佢將自己嘅事交託俾神，所以去解決呢件事就最有效，係讓神去幫佢解決。雖然呢啲事未必一時間解決，有個過程嘅，嗰個過程仍然不斷嘅依靠神，你就發覺嗰件事過咗之後，就俾你自己去處理佢，係好好多。所以一個有神嘅人嘅智慧，就唔係花咁多心力去閂住所有人嘅口，而係反而花多啲嘅努力，將件事交託俾神。有神就知道神係會做嘢嘅。所以今日弟兄姊妹又對我哋有咩意義呢？我諗我哋未必會遇到呢啲閒言閒語，但係如果我哋遇到嘅時候，我相信我哋唔好因為有人講謠言，我哋自己就好快脆就出嚟要解決晒所有嘅問題。今日嘅謠言傳播嘅速度冇錯好快，所以你冇辦法嚟到去為自己辯解嘅。
尼希米所做嘅方法就係去將自己嘅名譽擺喺神嘅手裏邊。弟兄姊妹，呢個就係有神同冇神嘅分別。我哋曾經俾人抹黑過，但係唯有神可以叫我哋清白。我哋有時候要分辨人哋對我哋嘅嗰啲批評呢，未必係錯嘅。可能嗰啲嘅批評係建設性嘅批評，唔係抹黑我哋嘅批評，佢誤解咗我哋啫。所以如果你話俾佢聽，你所講嘅全部唔係啊，我唔係咁樣嘅。如果對方肯謙卑嘅同你傾你話唔係，我就覺得你係啦。咁樣件事你就發覺，原來佢係想幫助你去面對你一個呢，係佢睇上嚟係一個困難弱點。但係喺呢段經文，我哋知道呢個唔係喎。呢個係一個真正嘅陷阱，一個陰謀嚟嘅，係想毀滅你。所以喺呢個時候，我哋分辨咗出嚟，就知道點樣應對啦。咁當然尼希米就教我哋一件事啦。最好嗰件事就係將你心裏邊可能嘅恐懼，就變咗做祈禱，將你所有嘅恐懼話俾神聽。佢話：主啊，求你堅固我嘅手所做嘅工。所以最好嘅反擊就係點樣呢？就係做神，繼續做神俾你嘅工作，繼續守住神俾你嘅崗位，然後你反而做得更加好，令到呢所有呢啲謠言呢都不攻自破。所以面對陰謀陷害，我哋希望我哋求嘅係神嘅智慧，俾我哋個心裏邊知道呢個係從神嘅說話而嚟，所以我只要跟住做，我嘅心裏邊有把握，我嘅心裏邊有依靠，我就唔會亂啦。如果淨係我自己諗出嚟嘅方法，我就會話：我可唔可能諗錯啊？我可唔可能呢係自己自作主張啊？當我哋去祈禱，我哋就知道神俾我哋係最大嘅保障，神可以為我哋嘅清白辯護，神亦都會堅固我哋手所做嘅工。好啦，我哋講完第一個嘅陰謀呢，然後再講完第二個陰謀呢，咁你知道嗰啲敵人呢就唔係咁容易罷休喎。咁你試想下第三個陰謀係乜嘢呢？第一個係懷柔政策，同你 friend 想氹你落山。第二個你唔受氹，佢呢就中傷你，周圍傳播，而且呢係真係一個呢有危機嘅謠言嚟嘅。咁都唔成功啦。咁最後出乜嘢招呢？呢招厲害啦，因為係披着羊皮嘅狼就喺你自己中間。嚟到收足城牆最後一個階段，佢哋用到最後嘅方法就係間諜啊、特務啊，喺你當中嘅人，佢唔再喺外邊攻擊你，佢要喺你信任嘅人裏邊嚟到去揾人幫我手，向你提出提議。咁咧最難係乜嘢啊？因為自己人啊嘛，係朋友啊嘛，我冇戒心啊嘛，咁嗰啲嘅事就最難分辨係咪陰謀，係咪應該做嘅事。尼希米而家面對嘅係一個包裝為係宗教領袖嘅一個陷阱。喺呢件事上邊，佢搞唔搞得掂呢？我哋讀一段呢段經文嗬。我到咗嗱，佢自己去嘅喎。我到咗米希大別嘅孫子第萊雅嘅兒子邊個啊？示瑪雅嘅家裏邊。嗰時候佢閉門不出，唔開門俾我。佢就話：我哋不如喺神嘅殿裏邊會面，然後咧將殿門關鎖，因為嗰啲人要嚟殺你，就係夜間嚟要殺你。你驚唔驚啊？我就話：像我這樣啲人，豈要逃跑呢？像我這樣啲人，豈能進入殿裏保存生命呢？我不進去。我看明神沒有差遣他，是他自己說這話攻擊我。是多比雅和參巴拉賄買了他，賄買他的緣故，是要叫我懼怕，依從他犯罪。他們好傳揚惡言，毀謗我。哇，又係陷阱嚟嘅。14節，我的神啊，
多比亞、參巴拉，仲有邊個啊？女先知羅亞底，仲有邊個啊？其餘嘅先知都要叫我懼怕，求你紀念他們所行的這些事。我相信最後呢個嘅陰謀呢，我哋好少人會遇到啦，唔會煽你嘅人係文牧師啩嚇。但係呢，呢段經文就講，哇！先知仲係一個呢，尼希米嘅老友，佢仲要拍門揾佢喎。嗰個人呢，拍門嘅時候仲俾啲嘢嚟到去陷害佢，收買內線，營造危機。點樣收買內線啊？呢個是瑪雅就冇乜介紹，就係肯定呢，佢就係一個呢，係宗教上邊德高望重嘅人，而且呢，尼希米當佢係朋友嘅。呢個時候就係一個最你信任嘅人，而家擺咗一個陷阱喺呢個尼希米嘅身邊。個陷阱係乜嘢啊？個陷阱就好簡單嘅啫，就係話你唔好嚟我屋企啦，我哋一齊去聖殿嗰度，喺聖殿裏邊躲藏。啲人要殺你，你閂埋道門，我哋一齊喺嗰度啦。其實個意思係乜嘢啊？其實個意思就係話尼希米，我哋喺公眾面前去躲藏起嚟。我哋入去聖殿，閂埋聖殿個門，即係咩啊？全個耶路撒冷城都知道。哎呀，我哋個領袖啊，阿尼希米啊，而家有好大危機啊！佢走入聖殿裏邊，閂埋個殿門咧，為咗保護自己啊！尼希米都唔覺得安全，全部嗰啲人放低手上嘅工，就唔好做嘢啦。我哋一齊，入唔到聖殿，我哋自己都去匿埋躲避一下啦。嗰個危機係嗰個領袖嘅身份啊！只係少少嘅有個動作出嚟，就會搖動軍心。但係唔止咁樣喎，我咪講過嘅，呢個係披着羊皮嘅狼喎。佢哋係班先知嚟嘅喎，佢哋係班呢係社會上邊尊重嘅好似屬靈領袖嚟嘅喎。佢哋想點啊？喂，你不如入去聖殿啦！邊個能夠入去聖殿裏邊去躲藏、去居住嘅呢？就唯有祭司啊嘛！你雖然係省長，你雖然係呢個總指揮，你係冇權入到去聖殿裏邊嘅。你嘅朋友提你，不如你去聖殿裏邊，其實係個局嚟嘅，係裝你。你唔單止入去避難，而且係做錯咗件事啊！你嘅名譽一下就掃地啊！你知唔知道啊？佢違背咗律法，所以當佢如果咁做，佢整個事工就留下一個污點啦。尼希米佢就根據聖經辨別呢啲嘅事，所以我哋唔讀尼希米嗰句説話啦。我哋就睇見尼希米佢就認清楚自己嘅身份。佢話：我咁樣嘅人啊！我咁樣嘅身份嘅人啊，我點會係咁樣逃跑啊？我唔會躲避，我唔會失職。如果我係領袖，我躲避我就係失職。如果我只係一個普通人，我進入聖所就係褻瀆聖經、褻瀆聖殿，所以我唔會咁做。而且第二，真理係話俾我聽，我唔應該入去聖殿裏邊嘅，我唔會做違背聖經嘅説話。佢用真理嘅標準嚟到回應呢個問題，佢睇得清楚呢個敵人嘅詭計。弟兄姊妹，佢話佢哋係賄買咗佢呢班嘅朋友出咗事啊！當然我哋真係唔會遇到咁厲害嘅攻擊。不過你睇見嘛，尼希米記讀第6章，我而家咁樣分析啊，厲唔厲害啊？好厲害！點解會唔成功呢？因為尼希米佢真係有神嘅人，佢真係一個禱告嘅人，佢真係一個熟聖經嘅人。你唔好話我識幾多聖經就唔緊要啦。原來聖經就係幫助你喺試探試煉裏邊得勝嘅重要嘅一個工具。弟兄姊妹，神嘅說話係我哋腳前嘅燈，路上嘅光，係指引我哋行光明嘅道路嘅。所以今日我哋有啲嘅教會，我哋唔應該去嘅；有啲嘅YouTube 即係裏邊嘅講論，我每逢咧有 YouTube 咧介紹佢，因為我成日睇嗰啲，佢成日都介紹佢俾我嘛。我一睇見
嗰樣嘢係錯嘅，我立刻就撳咗個掣咧，下邊有得揀嘅。以後唔好揀呢個台俾我咁喎。我唔知道你有冇試喎？冇得講嗰啲，我以後你唔使再介紹俾我，我立刻個個都刪啊！當然我刪咗佢又會再俾我啊！我刪得多，佢就會少俾嗰啲係唔啱嘅嘢我啦。弟兄姊妹，今日嘅應用係我哋要提防嗰啲打住神嘅旗號嘅誘惑。今日真係有㗎嚇，我咪同大家講過咯。如果你上網揾圖片，即係我揾圖片啦，特別係打句聖經落去，你揾圖片呢，好多圖片嘅來源呢，就係一個異端。個異端呢，就叫耶穌青年啊等等啊，我而家公開講都唔緊要嚇。咁呢有好多個名嘅乜乜日報啊咁嗰啲，我想俾你知。如果你想知道呢，你嚟揾我，我呢就同你講下嗰啲。真係有好多資源喎！我哋自己信得過嘅機構書局乜嘢出嘅都冇咁多，佢哋出好多，有好多新聞全世界華人教會嘅新聞，哇！佢哋最多喺香港10幾年前出過一件事，就係咧佢哋咧就報導咗一啲正派嘅牧師嘅新聞，嗰啲牧師就立刻出聲，喂！我冇俾呢個新聞你報導喎，你唔好報導，因為你咁樣報導，啲人就信以為你呢個網站係我支持嘅，你唔好報導我嘅新聞。弟兄姊妹我哋需要有多啲嘅即係智慧你要分辨嗰啲打着神嘅旗號嘅誘惑。另一方面，我哋都要將人同人之間嘅關係交託俾神，要尼希米同佢個老友決裂，尼希米要同嗰啲先知決裂，尼希米要同呢個女先知決裂，呢個關係唔容易做㗎。呢個唔係同參巴拉反面，呢個好容易，大家道不同，不相謀合，但係對自己嘅朋友講咗一啲係引誘你唔聽聖經嘅説話嘅事呢，你要喺嗰個時刻就要立定決心，用溫柔嘅態度嚟到拒絕。弟兄姊妹，我哋要將整件事交託俾神。最後你睇見嗰段經文講嘛？以6月25日城牆修完，共修了52天。哇，厲害喎！52日做好呢個大 project 喎。就喺52日裏邊，敵人就用咗好多嘅詭計嚟到破壞呢件事。第16節，我們一切嘅仇敵、四圍嘅外邦人聽見便懼怕。點解懼怕？佢哋點解愁眉不展啊？因為見這工作完成是出乎我們的神。弟兄姊妹，你嘅成功唔係你嘅成功，我嘅成功唔係我嘅成功，我哋教會嘅成功唔係我哋嘅成功，我哋嘅成功係神嘅成功。因為點解？因為我哋依靠神。最近我亦都喺網上亦都介紹咗，就係加州幾十年前一間好出名嘅教會，係叫做水晶宮嘅教會。喺嗰個年代咧，去加州嗰個地區咧，好多人就特別走去嗰間教會，因為咧哇係成功教會嘅表現。但係大家都知道，最後發生嘅事係嗰間教會要打官司，嗰間教會咧要出售，嗰間教會破產。弟兄姊妹，有啲時候我哋要小心，就係嗰個工作嘅成功係咪神嘅成功呢？因為佢冇將榮耀交歸俾神，佢係最出名嘅就係叫成功神學所有信耶穌嘅人一定成功嘅，唔會有苦難嘅。有苦難係因為你唔夠信心。咁樣唔係將榮耀歸俾神，咁樣係將榮耀歸俾自己。弟兄姊妹，我哋知道一切員工都係歸俾神嘅，所以最後我嘅結論，弟兄姊妹，我哋如果做領袖嘅，我哋要做一個屬神嘅領袖，有神嘅領袖。有神嘅領袖同冇神嘅領袖有咩分別呢？冇神嘅領袖即係話世俗嘅領袖，係為咗世俗嘅理想嚟到去帶領嘅。無論個理想係為錢、為名譽、為公義、為人民都好，係為咗世俗嘅理想。
世俗嘅理想冇神係冇對未來冇把握嘅，一樣有智慧，一樣有經驗，但係佢哋去所做嘅事係由一個自己嘅想法、理想而推動嘅。弟兄姊妹，當佢哋遇到威脅嘅時候，佢哋比較容易妥協；當佢遇到謠言抹黑嘅時候，佢採取嘅就只有自己去辯解。當佢面對有人背叛佢嘅時候，佢比較容易去反擊、報仇或者陷入絕境。但係有神嘅領袖呢，尼希米呢，有咩分別啊？係用聖經、用真理、用神交託俾佢崗位嗰個使命嚟做基礎嘅工。我而家做嘅工係神俾我做嘅大工，願意我嘅名譽係由神嚟到評價。呢個係邊個？呢個係主耶穌。主耶穌會唔會避開啲苦難啊？唔會避開苦難。佢知唔知道邊啲係啱啊？知道。佢知唔知道邊啲錯？去斥責嗰啲偽君子。弟兄姊妹，今日我哋做領袖要做個有神嘅領袖，而呢段經文教我哋做有三樣智慧嘅人。第一個，對抗抹黑，我哋唔使去自己好快嘅尋求清白、自證清白。好容易有呢個衝動，你會唔會聽到謠言之後好激氣？我立刻打電話同佢拗餐死嘅，即係話你話立刻祈禱神啊，呢件事點處理？神啊，我冇咁做啊！我問你啦，問心神，你監察我嘅內心，我冇咁樣做咧？佢冇用呢個衝動。對於嗰啲假嘅屬靈，去持住嘅就用聖經嘅標準。你叫我入聖殿，你有冇講錯啊？第三就係弟兄姊妹，一個有神嘅人同一個冇神嘅人最大嘅分別係乜嘢呢？就係佢同神有關係。一個同神有關係嘅人，一個會將神嘅話語喺度反覆思考嘅人，佢會點啊？弟兄姊妹，佢嘅直覺就係智慧嘅直覺，佢唔需要立刻就問神，立刻嘅反應就好清楚，然後跟住再問神，我係咪會咁做？所以遇到嗰啲事，我哋要祈禱。但係經常我哋俾神帶領我哋嘅時候，智慧就係與神結連之後嘅直覺。弟兄姊妹，所以今日我第二講有神同冇神大有分別。我希望我哋呢啲有神嘅人，我哋知道，我哋真係大有分別。我哋一齊祈禱。主啊，求你賜俾我哋屬天嘅辨別能力，俾我哋能夠睇穿生活上邊一切嘅引誘。當我哋遭遇到不公平嘅對待，當我哋遭遇到人嘅謠言嘅攻擊嘅時候，求你俾我哋一個安靜嘅心，唔灰心喪志，唔離開我哋嘅崗位。主啊，求你保守我哋嘅心，唔俾嗰啲似是而非嘅聲音所左右。當我哋嘅同人之間嘅關係遇到挫折嘅時候，俾我哋有智慧分辨邊啲係真嘅友誼，邊啲係假嘅友誼。主啊，俾我哋唔懼怕、唔妥協、唔灰心，俾我哋能夠尋找喺聖經真理上邊，喺同你嘅關係正常上邊所得到嘅真正嘅平安安樂。我哋咁樣祈禱，奉耶穌基督聖名，阿門。